大家好，我哋兩個係嚟自香港婦幼會質量中心小學，我係6D 班黃金標，我係6D 班張子欣。張子欣同學，請問我哋今日做咩實驗啊？我哋今日做嘅實驗個名就叫海水變淡水。哦，而家有請我介紹而家需要用嘅材料。呢個咧就係電能，呢個咧就係燒氣，呢個就係膠喉，呢個就係蛋形，呢個就係咧試管。有請黃金標介紹製作嘅過程。就係我哋第一咧就要開啲凍水，就係呢個冷凝管。冷凝管後面咧仲有個口號，再裝一個膠喉咧，再將啲凍水流翻出嚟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可以等呢個電爐就燒緊啲海水。而家啲海水蒸熟緊，啲水蒸氣咧就嚟到呢個。張真同我點樣可以凍晒？因為水蒸氣